尋晚食宵夜，罐啤酒咁大罐，飲嗰一兩啖就唔飲啦。哇！我哋好有錢啊！3罐都係飲一兩啖，大家想唔想睇下？你睇，我細細咁樣，成罐都係滿嘅，成罐滿嘅。呢罐咁倒出嚟，仲有2/3罐。你見我個動作就可以睇到呢度有半罐。你睇我動作，我輕輕咁樣倒嚟，呢度起碼只係飲咗1/3罐。而呢罐，你睇我動作，只係飲咗一兩啖，咁樣嘥啲啤酒法唔使錢啊！我哋而家好有錢咩？